後味。耶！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阿爸家姐，我係阿遠，我係阿能能。我哋今日嚟到尖東。好啦，琳琳，我哋今日嚟到尖東食乜嘢啊？拉麵邊間？一蘭。唔知道大家講開一蘭拉麵，你哋第一個反應會係非常興奮，耶！定抑或覺得係？有冇搞錯啊？介紹埋啲咁樣嘅你食俾我。無論你第一反應係點都好啦，一蘭拉麵一直都喺我哋屋企出街食嘅名單。我完全唔覺得一蘭拉麵係一種劣食。再加上呢，如果你裝咗一蘭隻 app 嘅話呢，其實都有幾多優惠嘅喎。今次我哋去嘅係尖沙咀店，我哋坐港鐵去到尖東站，之後出 N4 出口，見到 K11呢一個入口之後，再穿過右手邊嘅通道，搭2層扶手電梯去返地下，期間仲會經過呢一間人氣店銀座溝，不過今日就唔係食佢。上到地下嗰層，行去中間嘅位置，出呢一個出口，前面有一間奈雪的茶，咁就啱噶啦。由呢一個出口出發，行過去都係只不過1至2分鐘咁上下，夏天行都唔會太辛苦。不如我哋計一計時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嚟到 K11個出口啦，準備行過去一蘭。妹妹，我哋不如而家咧開始計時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你俾我個電話先嚟啦。我個手機俾你先係嘛？開咗咩？開始。妹妹而家係幾多分鐘啊？幾多分鐘啊2分。 2分鐘。啱啱偷過嚟就係開始2分鐘。為咗唔想同大批遊客撞車，我哋今日12點半左右就到啦。我哋到嘅時候都未有人排隊。一場嚟到，當然係要選擇未集中 counter 啦。咁啱入邊坐滿晒人，好啦，我哋坐一陣啦。呢一個唔使錢嘅小朋友拉麵，當然係其中一個重點啦。等咗都係7、8分鐘就入得啦。相信唔少人都去過一蘭食嘢。不過都趁呢個機會介紹一下點樣落單啦，順便講下小朋友拉麵嘅部分。雖然你唔一定要裝隻 app， 但係你裝咗隻 app 之後，透過隻 app 去 scan 座位嘅 QR code， 你先可以獲得優惠嘅喎。選擇好語言之後撳開始點餐。我今日點嘅係拉麵加精選配料組合。選擇好你嘅口味，然之後撳確定。響度你可以用積分兌換嘢食，亦都可以遲啲先換。選擇好你嘅支付方法之後，跟住做就得㗎啦。順帶一提，因為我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兌換過任何嘢，原來隻 app 更新咗好多啊！以前要點小朋友拉麵就響兌換券呢一版做，而家要揾店員幫手先得啊！其實以前我未係咁欣賞一蘭拉麵，但係而家個睇法唔同咗。縱然可能佢嘅豬骨湯未必係極之有特色，但係我覺得佢嘅出品非常之穩定，而且湯嘅濃度同埋個味道，每一次去食都一模一樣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優點啊！妹妹點嘅小朋友拉麵到咗啦。值得注意嘅一件事係，呢碗小朋友拉麵比起普通嘅拉麵，除咗麵量同埋配料係冇咁多之外，湯嘅濃度亦都冇咁濃，而且冇咁鹹，比較適合小朋友食啊！食咗冇耐之後，妹妹已經講佢第一句 comment 啦。後味。因為配料唔多，我點嘅額外配料正正就可以分俾妹妹食。食到咁上下，唔知點解妹妹塊面黐咗粒蔥喎。
開頭我以為佢唔為意，點知佢喺個相機嘅屏幕嗰度見到，仲自己處理咗佢，都幾醒喎。水煮蛋當然都係兩份食啦，唔怪得一開初就唔見咗包紫菜啦，原來俾妹妹攞咗。好彩佢食嘅時候亦都肯分一半俾爸爸，算你啦。因為碗麵嘅份量真係比較少，妹妹食完冇耐之後就好快叫我去加麵啦。媽買多啲麵啊，多啲菜咯。等咗一陣間，個加麵已經送到啦。呢個鏡頭並冇加快，個店員都幾快手喎。本身個加麵上台嘅時候有啲黏，放落去啲湯嗰度，將佢揚散去，咁就可以分開一人一半食啦。妹妹今次應該係最後衝刺啦，唔使一陣間，妹妹已經成碗麵清晒咯。哇！我妹妹你咁犀利嘅，全部食晒，湯都飲埋。我睇你真係好肚餓。飲啖水，抹抹嘴，我哋準備離開呢間店啦。好啦，我哋食完一蘭拉麵啦。妹妹你覺得點啊？頭先碗拉麵好好味。好味啊！其實呢，今日食一蘭拉麵呢，就並唔係爸爸提議嘅，其實係呢妹妹建議嘅喎，係咪啊？咁你覺得一蘭拉麵有啲乜嘢咁吸引你呢？啲麵啦，啲麵我中意硬啲啊，我去其他啲鋪頭都算腍啲啊，我中意硬啲啊。哦，冇錯冇錯，因為一蘭拉麵可以點餐嘅時候可以揀麵嘅硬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硬啲嘅話呢，你可以揀硬麵或者應該係超硬麵咁樣啦。咁除咗你中意麵夠硬之外，仲有啲乜嘢係中意㗎？啲湯咯。啲湯好味係咪？雖然一蘭拉麵咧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咁我哋都俾個分啦。妹妹你覺得值幾多分？4分。4分。咁我覺得大概4分左右啦，都唔錯嘅，幾好食嘅。咁同埋咧好似我哋頭先咁樣食啦，咁我哋嗌咗一個全配料嘅拉麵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嗌咗一個小朋友拉麵啦，因為妹妹咧就未夠140 cm 啦。咁然之後我就用積分換咗一個加麵。咁所以如果咁樣嘅話呢，其實200蚊唔使，咁已經食得都幾飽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有關今集嘅資訊，我會寫翻喺下邊嘅資訊欄嗰度。如果中意呢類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仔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如果你成日唔知帶小朋友去食乜好，呢個頻道就啱晒你啦！記得訂閱我哋啊，下次見。